歡迎收睇9月13號星期二的金融會客室啦。咁啊，我哋今日會講啲咩咧？就係關於歐央行上個禮拜議息嘅問題啊。咁啊，歐央上個禮拜歐央行議息咧，就冇再擴大或者即係再延遲嘅 QE 規模啦。咁有啲分析就講啦，因為佢已經冇債可賣咯喎。不如你講下點解啦？唔係，其實大家要知一樣嘢啦。咁其實本來咧過去嗰兩日，我哋的確見到股市個動盪比較大嘅。咁究竟大家都想揾個元兇啦，究竟係美國加息影響啊，定係話歐洲冇再加大佢嘅量化寬鬆，即係冇再錢有人肯抌錢入去，所以個市民唔升咯，係咪咁樣咧？咁但係調翻轉啦，咁大家又要留意，咁點解上個禮拜四歐洲央行冇再繼續加碼？因為其實開咗綠燈嘅，我諗大家應該知啦，包括你 G20 會議啊，連德國啊一路阻頭阻勢嗰個人咧，佢都今次都岌頭埋係嘅，我哋係應該唔好咁快做呢啲所謂叫財政改革，即係話叫緊縮政策。就真係要救到經濟先，財政嗰度慢慢搞啦。本來係咪因為啲舊招已經無效咧？其實呢一個咧就反而嘅，大家可以諗個問題啦。就係因為而家歐洲央行咧，其實喺今年四月份已經加咗碼，但係大家有冇發現咧？去到尤其是四月打後啦，你見到包括日本啊，因為而家比較大嘅兩個地方都做緊量化寬鬆嘅。咁但係你發覺兩個咧抌落去嘅錢似乎都幫唔到手，而且有個更加麻煩嘅事就係歐洲央行啦，因為佢本身佢買債咧，佢而家要買到企業債啊，大家要知啊。但係買企業債咧，其實係要好謹慎嘅，因為大家亦都明白到啦。始終你歐洲，當你唔係抌落去買國債，或者係唔係去救其他嘅一啲商業銀行，甚至乎地方銀行，甚至唔同國家銀行之後，你再買國債，一來你會令到本身歐洲嘅一啲想買呢、這個啊所謂叫企業債嘅呢個市場咧有個扭曲啦。另外更加而家發現一樣嘢就是，似乎佢已經無債可買喎。咁即係話而家我哋會見到就歐洲嗰邊咧，除咗佢抌落去嘅量化寬鬆，似乎對個市場嗰個影響力已經越嚟越細啲啦。唔止啊，我諗大家一定要留意一樣嘢，即係我唔係話我哋冇做歐洲股市或者買歐元，你就可以唔理呢件事，因為大家要知道。而家嘅貨幣政策咧，大家已經覺得係習以為常，而且有一樣嘢更加麻煩就，大家認為量化寬鬆咧已經變成新常態啊！即係話你唔量化寬鬆係唔得嘅，咁但係大家應該但量化寬鬆又冇效喎，係咯，咁但係大家要明白到啊，你喺之前因為金融海嘯，全球經濟有問題，咁你行一啲叫非常招數，大家冇嘢講啦，即係你唔可以再鬧你美國人，哇！你先使未來錢啦，哇！你日本個國債去到兩倍啦，你又話要加消費税，你點平衡翻嘅？已經唔理呢樣嘢啦，即係話先救咗先，因為如果唔係咧，可能後果更加嚴重。咁好啦，咁究竟歐洲嗰邊而家去到乜嘢問題咧？原來你會發覺咧，其實淨係嗱，當佢冇加碼之下咧，即係話唔再加大由600去到800億嘅，你已經發覺咧，佢已經買曬所有佢哋認為嘅所謂叫做優質嘅企業債啊，譬如你發覺大部分買曬德國啦，而家已經開始慢慢擴散，開始去到今個月啦，或者去到十月份咧，可能就要開始要買一啲嗱，大家聽住啊，係買。而近期我哋成日講歐珠五國嘅國家嘅一啲企業債，即係可能要買西班牙、葡萄牙、多倫啦。你話可唔可以買巴塞隆拿咧，或者買皇家馬德里咧？因為你其中一家上咗市啊嘛。但係其實咁樣已經反映咗啦，而家歐洲央行嘅量化寬鬆買落去嗰一啲債券咧。第一質素可能已經可能好有問題，另外你會令到扭曲咗呢啲所謂商業銀行或者所謂企業嘅一啲所謂叫做核心經營價值㗎嘛。喂，究竟你係官股啊，定係笑翻轉係商業企業、商業銀行先，或者商業嘅一啲所謂機構先？而且大家要知啦，如果你買落去大家要搞清楚，量化寬鬆嘅錢唔係唔使還㗎嚇。係要還㗎，不過嗰啲錢咧，其實係納税人啲錢嚟㗎。不過大家都見到而家歐洲，喂，你經濟又唔好，失業率又繼續咁樣接近兩位數字，而且個貧富嗰個差距越嚟越大，再加埋四年一次嘅選舉，你已經見到咁多民粹主義出嚟啊！如果係搞得唔好嘅話，可能歐洲咧真係英國咧，原來係走得快好世界喎。原來佢係揭示到俾大家聽，原來歐洲咧而家正正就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原來佢哋而家咁樣抌落去啲錢咧。根本就冇作用嘅，但係又好可惜，大家覺得喂咁而家你見到喂美國又加息把期不定啊，因為大家要知道一樣嘢，當你嘅量化寬鬆去到而家咁嘅階段，你買已經買緊一啲未必符合你嗰、那個所謂叫做核心要求嘅一啲公司，而呢啲公司咧就慢慢越嚟越吸納多一啲無需負責任嘅資金，咁會唔會導致到嗰啲企業？
出現問題呢？嗱，一路想話俾大家知咧，我哋去到今時今日，雖然金融海嘯過咗，但係如果你睇翻每個國家政府佢成筆債去睇咧，你會發現金融海嘯嗰個危險係未過，不過只係金融海嘯影響到嘅一啲所謂叫做恐慌咧，已經停止咗啫。所有嘅嘢係抌曬落去政府，而美國點解話要加息？大家都會見得到，你經濟咁低增長，你仲要加息啊？係想俾大家知一樣嘢，我要回復正常啫。雖然大家去到今時今刻唔會再認為量化寬鬆，即係唔敢講啊嘛，話量化寬鬆等於印銀紙，貨幣會貶值，因為冇出過呢樣嘢啊嘛，所以會導致到好多嘅經濟分析師咧係唔會再攞呢一樣嘢嚟去解釋而家個現象。去到呢度 ，Otto， 我想問兩個問題啊。咁其實即係歐央行不停咁樣買債啦，你頭先講到可能會影響一個即係私人商業企業嗰個運作之外咧，另外呢啲即係比較次級啲嘅債咧，可能即係衍生咗另外一個債務嘅危機啦。長期嚟講，咁好啦。美國開始咧，即係想立回正軌啦。如果歐洲社會或者歐央行想做翻呢一樣嘢，有冇機會咧？嗱，我諗大家要明白啦。如果咁講咧，如果美國真係行翻，即係叫回復正常，即係去加翻息啦。第一樣嘢，你先前唔好諗歐洲有冇可能回復正常啊？係調翻轉咧，會唔會因為美國加息而篤爆咗佢呢一個危機啊？因為大家要明白到。其實而家我哋見到啊，點解話央行嗰個所謂佢嗰個核心價值咧係唔能夠咁隨便轉移啦？當你一轉移咗咧，就萬劫不復噶啦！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話你已經插咗只腳落去呢個企業市場，就已經扭曲咗啦。而大家要知喎，佢一插入去，我哋認為誒冇乜嘢啫，都係個量化寬鬆，唔係啊！如果你個國債市場，因為大家要知道，而家全世界冇一個國家係有錢噶嘛，而佢嘅錢全部抌曬落個股市度，即係等於我哋一樣啊！但係你將啲錢抌曬落個 MPF 裏邊 ，MPF 又抌曬落個股市。喂，如果個股市一冧，咁你點搞咧？已經第一樣嘢已經會影響，所以你先期唔好諗，喂佢幾時翻到身啊？而家咁樣行落去咧，嗱，本來好老實講啊，嗱，如果我哋去睇翻成個經濟嘅發展咧。美國喺大家記得應該兩年前已經停咗量化寬鬆啦，即係話其實你要話哦，美國你令我入去搞到我而家都要話所謂叫做量化寬鬆埋一份，咁但係大家唔好搞清楚，唔好搞錯喎，美國已經停咗兩年，其實你亦都可以話美國俾咗時間你哋去盡快解決呢件事啦。如果你解決唔到就要收噶啦，但係而家你發現啦，不但止我恐你，兇你哋都唔聽都唔收手，冇錯啦。另外你會發現，去到依家連美國都發覺死啦，我已經可能過咗佢嘅加息時機啊。因為你要知道，大家要知咧，你發覺貨幣政策而家因為全世界佢哋嘅央行嗰個所謂叫開會時間越嚟越接近啦，令到大家嗰個叫做影響咧，已經叫做可能好短時間已經叫做發酵曬，就唔會再有長期影響啊。所以咧，大家要知道一樣嘢，點解話喂呢件事咧唔係好似大家想象中咁解？其實裡面仲有一啲問題就係、是、喂你而家咁買落去呢啲債咧，喂日後如果呢啲公司出現咗破產咁啊？歸邊個數咧？另外你又會唔會加入去管治理念？因為你係大股東啊嘛，所以其實已經有好多所謂道德風險喺度啊。而最緊要嘅一樣嘢，因為時間唔可以講得太耐，起碼俾大家知一樣嘢就係、是、美國嘅加息。如果而家出現咗一個咁嘅狀況，而我哋見到上個禮拜四歐洲央行係停滯不前嘅話，係咪佢哋收到風，美國會加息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大家要諗嘅問題啊！如果係啊，我覺得好有機會咯。即係之前，如果唔我去嗰度開嚟傾完做乜鬼啊？啱唔啱先？所以大家要知，因為大家記得啦，之前嘅 G7 或者係今年年頭嘅 G20 財長會議，你發覺都有講咩上海共識啊，或者G7 嗰陣時又會講下英國退歐或者叫做。中國的所謂鋼鐵產能過剩咁推出啦，要去限制呢啲啊，咁你G20冇理由乜嘢都傾唔到噶，會唔會有呢一個所謂叫做台底嘅協議咧？依、這個協議就我諗呢個即係G20最應該做嘅嘢嚟。所以點解咧？大家要知道，明明大家可能覺得下個禮拜先係美國嘅議息週，唔應該咁快啊嘛。其實你會發現咧，就話。個市場應該係喺 G20 過咗之後咧，就開始測試究竟佢哋做緊啲乜。咁如果你推個股市又好，或者推個貨幣都好啦，個市場係咪有任何波動咧？而能夠令到我所謂投資者咧
盡快找到個原機在哪裡，所以大家一定要留意會不會因為美國加息影響。沒錯，的確是。現在歐央行都面臨了一個問題，就是它現在有一個高達 1.7 萬億元的購債計劃要去解決的，這些債已經開始有一些不太高質素的債務組成在裡面，這個是一個可能潛在的危機。另外下個星期這個美聯儲又會議息了，會不會真成為一個歐洲央行的另一個危機，篤爆這個北部的危機呢？大家真的要慢慢看了。今天節目時間差不多，下個交易日再跟大家見面，多謝收看。